人家講色馬冇骨，咪意思นะ色馬冇骨，意思講威冇門板，咪噴嚟噴去。你一見下講咧，家下咪變咧，家就係色馬冇骨，咪騙嚟騙去，騙嚟騙去。嗱，我嘅聖經講，在呢個簽人書18:21節咁樣講到，生死都色馬控制，係咪人蘇吉講色嘅字？嗱，咪人蘇吉講到好嘅話。祝福人嘅話，嘅字好嘅字，多講盡職解釋。唔係人講出壞嘅話，招尋人嘅話，欠人嘅話，嘅字是加多講盡單解釋。所以色馬很恐怖，係仲好唔好亂講喂。嗱，簽人書15:2節樣講是家啲，呢個色馬講出要聰明嘅話，嗱，但係呢個壞嘅人講出啞嘅話，嗱，所以即家要聰明嘅人講出好嘅話，即家心中你唔好嘅人，下下咪講出唔強嘅話。嗱，簽人書15:4節，樣嘅色馬就係表示一生嘅數，意思咪嘅樣嘅色馬就係講到好嘅話、祝福嘅話、又祝福人嘅話，一就係咪樣嘅色馬。但係呢個唔好嘅色馬，會傷害到人嘅心。唔好嘅色馬咩意思？講出唔好嘅話，講出唔好嘅威，都係會傷害到人嘅心。所以而家講話係求利可可，呢一句話會傷害到人嘅心麼？呢一句話會得失到人麼？係會傷害到人嘅心，會得失到人嘅心，下下會多講準，切加失到，切加得到唔好嘅路線。所以我祝福隆重兄弟姊妹們，切加嘅色馬講出好嘅話，祝福人嘅話。係幫持人嘅話，兜人行嘅話，本人真善嘅話，嗱，上帝祝福大家，阿門。